公務員嗰啲即係所謂係低基層嘅公務員贊成呢個延長退休年齡，我係了解嘅，因為即係驚住唔夠錢終老啊嘛。咁所以你檢討嗰個問題嘅時候咧，就係應該第一佢哋而家嘅人工足唔足夠，即係儲蓄到佢去退休。如果你用呢一個轉咗做呢一個公積金嘅時候，你有數得計噶嘛？咁你點會寫本逐末，即係話哦，而家份人工太奀，所以咧就攞唔到錢去供，或者自己又儲唔到錢，咁咧就不如做長啲啦。我覺得即係我明白大家嘅諗法，但係呢個真係死路嚟。因為你其實好簡單啫嘛。點解外國嘅人可以供到咧？因為佢份人工攞一部分出嚟供都得，咁你咪自己做又得，你跟個即係你用個 scheme 嚟做又得。而家問題就係即係呢個基層嘅公務員嘅人工太低，咁呢個又係用合約員工同埋呢個外判工咧係拉低大家嘅人工嘅。咁我明白大家嗰個講法，但係我覺得呢條真係死路嚟，即係冇得搞嘅。如果你話香港嘅勞工運動係話不如做長幾年去保障自己嘅退休，其實係非常之可悲嘅嘢咯，係咪啊？我有啲朋友40歲就退休，點解？佢炒樓啊嘛，炒股啊嘛，已經退咗休㗎啦，係咪？得閒叫我揾佢飲茶，所以個社會係唔公道嘅。如果你係要保障公務員嘅時候，唯一就係話政府去研究咗之後問啲老闆攞多啲稅咯，因為公務員係為有錢人服務㗎嘛，好多嘢你會為普通人服務咩？係嘛？佢應該俾個呢樣嘢第一，所以我明白大家個睇法，但係我唔贊成大家解決問題嘅方法。作為一個過渡措施咧，我唔會同你拗。但老實講，你諗落去，以後全部堆晒機，全部老人做都冇用，因為嗰啲年輕人揾唔到嘢做啊嘛。第二個咧就係即係阿易志明走咗未啊？易志明走咗啊！佢話郭偉強嘅講法唔合理。其實個政府有個責任，同埋有錢人個責任就係話，邊一個行業衰落咗，你發展一個新嘅行業去吸納嗰個衰落咗嘅行業嘅人手啊嘛。呢個就係點解日本同德國曾經係即係全球最好嘅國家，就係話邊行死咪整行生嘅出嚟咯。咁但係而家政府嘅政策咧就淨係做一行嘅啫，就係地產同金融，或者搏翻大陸啲嘢。咁所以呢個基本問題，你鬧勞方係唔合理嘅，因為勞方點可以創造個 trade 出嚟咧？點可以創造個行業出嚟咧？所以個政府本身或者嗰啲有錢人，佢自己做唔到一樣嘢，就賴啲勞方係唔合理嘅。你今日你話搞到無利可圖嘅時候，就話喂，如果你唔勒緊褲頭，不如執咗佢啊！你真係咁嘅説話都講得出嘅咩？係咪啊？咁我嘅講法咧就係、是，如果你係真係要做咗全面嘅檢討咧，就係、是、第一退休嘅公積金應該係根據通脹上調先，咁就解決咗通脹帶嚟嘅影響。第二個咧就係、是、嗰個 gap 嗰度咧，你係要取消咗佢，即刻去攞咗佢先。攞咗佢之後，老實講，嗰位四眼嘅先生講，咪即係攞綜援㗎啦。如果你再係咁，咪等政府知道呢個問題要解決啦，而且要改革綜援添。所以點解我嗰陣時拉布話要最少攞翻3000咧？即係你由有力做到冇力，冇力做到乞食，乞食做到冚石。我阿媽成日講呢句説話。你有乜理由喺一個咁文明嘅社會，各位做咗咁多嘢為香港嘅有錢人做嘢，竟然得咁嘅收場啫？係咪先啦？你咪改革去下游嗰度咯。如果你話嗰啲公務員老咗之後，嗰個政府提供嗰個所謂公積金係解決唔到嘅問題，即係揾你笨啦。長俸唔係咁噶嘛，咁咪佢自己俾翻錢嚟解決咯。咁個問題嘅結果係咩咧？就係易志明走咗去，就係有錢人俾錢啊，梗係啦，係咪啊？老實講，我哋嘅堅尼係數係0.53啊，即係有錢人同冇錢人天堂同地獄。咁你低薪公務員喺地獄嘅邊緣嚟噶嘛？所以我知道大家個諗法，但係大家話做多幾年嘢去揾食啦，我就講句唔好聽，積勞成疾咁點咧？又會使埋啲棺材本，大家真係諗清楚。你講我啲説話可能唔啱聽，但係你翻去諗清楚，係唔可能一個勞工運動係冇可能爭取你俾我做到死啦，我死之前有咗飯食都好。咁人生有咩意思啫？72歲死，71歲嗰年就退休，咁剩翻1年，咁人生嘅意義就係嗰1年啊。所以我覺得作為勞工運動，
要求延長退休時間嘅綱領咧，我係唔會支持。